講錢。而家咧就啱啱降落咗呢一個仁川機場，咁啊本來喺飛機換咗張卡嘅，咁但係好黑仔地，又戇居居，唔知點解咧換完張卡唔見咗。咁啊我阿哥咧又係一個獨行獨斷嘅人，依家唔見咗佢，所以依家我就行緊去過海關，咁啊順便又 check 下究竟我係唔見咗大陸張卡啦、韓國張卡啦，還是係香港張卡啦。啱啱就出咗呢一個仁川機場，咁有啲人會選擇搭巴士，而我不嬲都係搭鐵路嘅，所以依家就行緊個鐵路嘅方向。咁啊，依家咧就選擇咗去充值韓國嘅卡先。咁韓國嘅卡咧有得揀係充值幾多錢嘅，咁之前呢張係特別版嚟嘅，咁我打算充5000蚊。咁啊，機場呢度咧個機場快線有一般列車就站停嘅。仲有一格咧，就係呢個嘅特快線咧，就一嘢就到噶啦。不過呢一隻咧就唔收呢個T-money 卡嘅，咁啊要自己買飛嘅。咁我而家咧就行緊去6號出口啦。咁啊，宏大嘅6號出口其實都多嘢食嘅。咁啊，我哋喺6號出口出咗去之後咧，就準備去酒店嗰度咧，就擺低啲行李，然之後食翻早餐，再唱錢先啦。啱啱喺宏大路過啊，而家新嘅就唔知點解會有個宣傳牌住色情大排檔，唔知我有冇理解錯，但係佢寫咗啲係中文嚟嘅，咁啊真係有啲神奇啦。嗱，喺我身後邊咧就係呢個靈動嘅6號出口啦。咁啊，而家行到嚟準備買嘢食呢一檔咧，就有每一年嚟到基本上會食嘅鋪頭啊。冇錯，就係呢一間啦。咁啊，今日咧就嚟到呢個聖水站呢個朝聖我嘅偶像之 idol，咁啊準備去呢個 Cube 娛樂啊。咁啊為咗朝聖我嘅女神啊葉舒華，而家咧就行緊去呢個 Cube 娛樂嗰度去睇睇佢哋公司究竟有啲乜嘢聯乘嘅活動俾我哋啲粉絲啦。因為今日係平日啦，所以就冇乜人。咁其實行咗幾分鐘咧，就嚟到我身後嘅呢一間我哋粉絲稱為九立方嘅 Cube 娛樂公司，咁就即刻入去帶大家睇一睇。
咁我依家咧就喺呢個三城站行緊去商場入邊啊，準備參觀水族館嘅。咁啊，因為呢個水族館咧係我阿哥想睇，咁啱啱我朝聖完咧就想過嚟呢度同佢會合一下，睇一睇個水族館究竟有啲咩值得參觀嘅地方啊！啱啱我哋就入咗嚟呢一個水族館，咁入場費就33,000蚊，大概係174蚊一個人。咁我哋即刻望下究竟水族館究竟有咩特別啊！咁啊，韓國嘅水族館有咩咁特別呢？其實韓國嘅水族館呢，入到嚟呢，佢係寫韓文同英文嘅。咁啊，同一般水族館啊分別都不大啦，都會有一啲好特別嘅品種，譬如一啲嘅蛙啦。嗱，唔好意思啊，各位，因為我英文唔好，所以完全唔知佢係咩品種啊。嗱，咁呢度啊好少少啦，有寫到有一啲嘅錦鯉啊、純滑啊、尖魚等等，就係呢幾款嘅。咁啊，呢個水族館全部係一啲比較特別啲嘅品種嘅魚啦。咁你問我係咩品種呢？因為佢全部寫英文，所以我一啲都唔知究竟佢係有啲咩咁特別啊。咁啊，呢啲好特別嘅白雪雪嘅魚咧，唔知係咪韓國獨有嘅？咁啊，見佢哋都係3、5成群，同埋佢顏色係銀到發亮嘅，都幾靚。咁啊，呢隻銀到發亮嘅魚咧叫蝴蝶鯉啊。咁啊，隔離亦都有一啲好普通嘅錦鯉啦，但係有啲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哋會係咁啊，湧個口上水啊，唔知唞氣啊，定想食嘢，定想點樣樣啊？嗱，呢條面前咧就係呢個嘅亞馬遜河最犀利、最大條嘅魚，叫做 Piwavuku 啊。中文係咩就唔係好清楚啦。哇！呢啲好大條嘅魚叫巨骨舌魚啊！啱啱見到另外一隻叫長絲巨臉啊，超大條啊！咁啊，另外仲有一個可以俾你吸引仔嘅區域啦。咁啊，見到有啲妹妹都喺度吸，咁我就唔影佢正面啦，唔方便。咁啊，呢條過背金龍啊，唔知有咩咁特別咧？因為全場都係得為數少有嘅中文。咁啊，再象徵財富嘅由腮到鱗啊、背脊啊，都係金色嘅魚，性格敏感，具有攻擊性啊！哇！你睇下佢個樣幾兇狠，成想食咗咁樣樣啊！過背金龍，唔好衝埋嚟啊，大佬，好驚你啊！咁啊，中間呢扎好似食人倉咁嘅物體咧，就叫做水虎魚啊！咁啊，睇下樣似係群居生活嘅。嗱，各位電鰻就見得多啦，咁乸大條嘅有冇見過先？咁啊，前邊呢隻黑掹掹嘅，同埋呢一隻好大條鬚嘅，就叫做紅尾鯰魚啊！
同埋雙齒巨之鯉啊，好鬼大條啊！你冇睇佢懵懵下咬你一啖啊，隨時手指都咬穿你啊！哇，超大條魔鬼魚啊！仲有呢啲唔知係咪雞泡魚嘅物體。嗱，呢啲啊5顏6色嘅小丑魚啊一大紮。嗱，咁啊唔同嘅小丑魚啊有呢個霓虹青雀啊、白條雙棍啊、橫帶唇魚啊、一字鯛、綠間神仙、黃三角倒吊魚同埋霓虹雀鯛啊！嗱，呢度寫㗎，唔係我作㗎，唔好講到好似黑社會改名咁犀利啊！完全唔係我作㗎，係呢度有嘅所有魚啊！仲有呢啲細細條嘅蝦魚啊、鯛魚啊，都喺晒度啊！嗱，睇佢個 size 真係好細條嘅啫，喐緊㗎。咁呢度仲有一啲唔同嘅特別品種，譬如呢條好黃嘅叫 Fox Face 管吻藍子魚啊。咁啊，跟住仲有一啲嘅比較特別啲嘅，就係好似呢啲藍撳撳嘅，叫做黃尾褲刺尾魚啊。咁啊，仲有一條白雪雪，叫做長吻地魚啊！哇，呢條個樣好似青衣，但係望落有少兇狠，有似人嘅，叫做流鼻魚啊！咁啊，呢度仲有另外一個吸印仔嘅區域啊，細佬都喺一度又走去吸翻個印仔啊，就醒下神啊！咁啊，終於嚟咗一個好多人想睇嘅區域，就係鳥翅真鯊同埋灰三齒鯊嘅超大條鯊魚啊！嗱，嗰條係魔鬼魚，哇！呢啲你睇下幾大條，啊呢條鯊魚嚟嘅，跟住隔離就一大群群居嘅魚啊！咁啊，仲有條好活躍嘅魔鬼魚啊！跟住就係今日嘅主角啊，鯊魚啊！哇，你睇下幾大條！咁啊，佢啲裝飾得幾靚仔嘅，仲有啲箱啊、石啊咁樣擺喺個底度。咁啊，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啊，喺呢一度就喺 IG follow 翻呢一個嘅水族館嘅 IG 啦，同埋打翻個靚仔卡啊！咁啊，呢條亦都係一般水族館都有由下而上俾你觀賞呢個唔同品種魚嘅通道啊！咁啊，終於輪到呢一度嘅水母區啦 ，Jellyfish 啊！我哋又望喺度獨特嘅水母生態啦。咁啊，隔離呢種叫做 Moon Jellyfish 啊，咁啊直譯啊叫做月亮水母啊。咁啊似唔似月亮咧？嗱，啲色啊就咁佢哋打燈嘅啫，其實普通水母就冇色嘅透明嘅。不過佢啲花紋啊確實係幾特別嘅。呢隻就應該係Malaysian Jellyfish 啊，唔知係咪馬來西亞獨有啦。咁啊，呢隻好特別嘅叫做 Upside Down Jellyfish 啊，即係正所謂啊，水母又唔係好似水母咁樣似一泡咁嘅嘢喺度擠下擠下咁樣。俾大家望下呢個章魚啊，北太平洋巨型章魚。嗱，你梗係會話章魚啫，好少見。哇！頂你個肺！咁大章魚你有冇見過啊？仲大過你食嗰啲啊章魚小丸子嗰隻腳啊！
真係誇張。嗱，堅嘢嚟㗎，佢唔係死㗎，真係巨型章魚嚟㗎。咁啊，臨到出口嗰度附近仲有啲叫做蠑螈嘅物體啊，嗱，好特別㗎，嗱，你睇下。即係你話佢核突，佢又唔係好核突得意，佢又唔係好得意，都係真係唔係好識形容佢啊，唔好意思。咁啊，臨出門口啊，仲有啲企鵝啊，咁啊有啲工作人員喺度餵緊企鵝，餵完就清一清個池啊，吸一吸嗰啲污糟嘢啊。啊！啲企鵝都好活躍啊！好上鏡啊，企鵝仔！咁啊，循例係一啲紀念品店啦。咁啊，講講啊，我參觀呢個水族館嘅觀後感啦。咁啊，174蚊咧就唔係貴嘅。咁我覺得呢個水族館咧都值得嚟睇下嘅。不過你話佢有咩特色咧，其實就冇乜特色嘅。即係中意水族館咧就過嚟睇，唔中意水族館你可以唔打睇，因為中文佢唔多，韓文你識就識，唔識嘅幫你唔到，就係咁啦。就英文。得。呢一間咧就係對災啦，咁啊見到可樂雪都有啲分別嘅。咁啊，佢1988年開啦，咁啊想試試佢，咁事不宜遲，即刻帶你入去試試佢好味。打橫。應該喺人哋間鋪頭嚟食呢支添。嚟。食完呢間嘢咧，咁啊試咗呢一個頭先戇居居叫錯咗呢一杯嘅西柚梳打啦，佢又偏酸嘅，味道就唔錯㗎，咁啊都幾有西柚味。咁至於呢個雪糕咧，個士多啤就甜甜地，咁啊你話同一粒雪糕有咩分別咧？我又食唔出，但係佢個薄荷雪糕咧就係、都幾薄荷，咁啊真係唔係話揸牛攤嗰種啦，咁都唔錯嘅。有興趣可以試試啦，6500就一個呢啲 size 嘅。20號檔啊嗱，記得啊買個皇帝蟹新鮮，雖然加少少價，但係好味。咁啊試清楚佢啦嗱，大家記住啦，黐線可以推介嗱，20元，冇呃你，好。啊！呢間就係隱藏嘅0號鋪啊！咁我哋咧就啱啱入咗嚟，而家啲海鮮就整緊。咁啊，佢前菜就一般啦，都係嗰啲泡菜啦、蒜頭啊、青椒啊，咁啊同埋一個嘅大醬嘅。咁啊嚟到路良津啊，梗係食海鮮啦。咁隔離呢位就有大佬啦。咁啊，都係嗰句就相處咗幾廿年都唔係好啱碼㗎啦，冇乜所謂啦嚇，佢又唔配合嘅。咁呢一個咧就俾大家睇下先。第一泡啊蜆湯，就係我哋攞個蜆嚟煲湯。咁啊跟住咧就有一個咧就係呢一個蝦清蒸蝦，就佢送嘅。咁啊老闆娘就好好嘅，佢就送咗個蝦俾我哋食。咁仲有嗰隻皇帝蟹咧、鮑魚咧，同埋最正嘅龍蝦咧就後上。咁啊轉頭再介紹。
好，跟住阿老闆娘咧就同我哋講啊，就話呢一個嘅黃油即係牛油烤鮑魚啊，咁佢哋就唔走內臟，叫我哋盡快食啊！如果唔係就好鬼難食噶啦。嗱，我哋望一望先啊。嗱，呢一個啊黃油烤鮑魚，咁佢哋又冇除內臟嘅，我哋係自己烤鮑魚啦。咁啊，除埋內臟先。嗱，咁啊拍一拍先啦。我哋呢一啲咧就唔食內臟嘅，咁啊韓國人我哋會食埋內臟嘅，咁唔好意思，我係香港人，所以唔食。嗱，呢隻面前啊，老鏈咁大隻就我哋食嘅帝王蟹啊，年年都係2條友食嘅啫。雖然有啲奢侈，我又好少食膏，但係歡迎各位食膏嘅志同道合嘅走嚟，你食膏我食肉算啦。介紹下個龍蝦，嗱呢個就係佢嘅香燒龍蝦，咁啊將個龍蝦斬半，個鋼啊揼碎咗佢。咁啊都幾好服務嘅，咁都欣賞佢哋嘅，即係話燒啊真係燒得幾靚嘅。咁啊轉頭試將同大家講好唔好食啦。咁啊先講下對佢哋啲嘢食嘅評價啦。嗰個蜆湯咧相當之清甜，冇沙，好味嘅。咁啊飲多2啖啊唔怕暖肚，因為以前試過有一次咧飲蜆湯咧，佢啲蜆唔新鮮啊，有沙嘅。咁另外咧呢個白菜咧都係韓國經典嘅，咁啊食落都唔錯。個蟹就同個龍蝦即刻試佢，但係個細蝦咧就都鮮甜嘅。咁啊啲豉油就略為鹹一啲啲，咁啊其他都還好。咁啊啱啱啊老闆娘咧就嚟咗個蟹蓋炒飯，咁啊都係嗰句轉頭試。但係望下隻龍蝦咧，佢嗰個鋼咧，哇！你睇下嗰嚿肉大到咧，真係即刻整啖落去試試先。鮮甜，爽，肉係彈牙嘅，即係唔係嗰啲死龍蝦，睇住佢鮮勾勾咁樣撈上嚟食咧，即係嗰個感覺差好遠，即係個感覺係好食好多。因為點解咁講咧？試過有一年咧。就同我朋友嚟，嗰隻蟹就唔新鮮，一整完咧，哇流晒嗰啲啡色水啊，難食得嘔。咁即係證明呢一間食堂咧都冇偷工減料。咁啊嗰個樓下老闆娘都冇揀隻死嘅俾我，都唔錯。轉頭啊再試埋嗰個嘅蟹腳，個炒飯咧留翻俾阿哥評價啦，因為我本身啊唔食呢一個膏同埋炒飯嘅。嗱咁各位，因為我唔食蟹膏嘅關係啊，請我大佬評價究竟個蟹蓋蟹膏炒飯好唔好味啊？你覺得點啊？嗱啱啱嚟咗啦，嗰個蟹膏炒飯啦叫做，咁裡面有蘿蔔、有紫菜、有啲芝麻啦，聞落去都幾香嘅。係。佢用嘅係珍珠米啦。咁睇落啲色澤就都均勻嘅。係整啖食下先啦嚇。係評價如何？嗱味道 OK 嘅。係有蟹膏，有蟹膏味嘅。但係咧，可能佢用珍珠米嘅關係咧，嗰係濕咗少少。係。如果唔用珍珠米就好少少。係。OK， 唔該你。嗱，咁我自己本人評價嗰個蟹蓋炒飯啦，因為我都唔食蟹膏啊，但我試一啖仔啦。咁同阿哥講一樣，個飯啊黏黏地啦，個味道又唔錯嘅，即係有冇蟹膏味唔敢講啊，因為我唔食蟹膏，所以真係感受唔到蟹膏味。但係個飯啊有啲黏啦，炒落去都係有啲味咁樣啦，咁同埋啲紫菜香咁啊，有啲葱配搭咁樣啦，整體嚟講都算係唔差嘅嚇。迎住我身後邊嘅路良津水產市場，路良津站7號出口，嚟到路良津市場，今次係20號檔，記住佢。
好味道。嗱，而家咧我就同我阿哥咧就係坐呢個吊車上去上邊中高級嗰度玩落嚟啦。咁啊，而家就望一望後邊美好風景啊，因為今日冇用自拍棍啊，所以就驚咗一啲啦，唔好意思啊。好嗱，咁啊，今日都幾好陽光，冇打雪，亦都冇落雪，但係啊風景唔錯。咁啊，而家上緊去，幾好玩嘅。咁啊，因為今朝啊自己年紀大啦，蹬親條大震，有少許痛啊，咁啊就住玩啦。咁啊，今日嘅單板旅程啊完結啦，叫咗啊後生靚仔教練幫我影咗條滑雪片啊，咁啊跌咗一次啦，咁啊今朝去初級賽道練 backside 嗰陣時蹬親條腰。咁啊，少少傷啦，滑雪就一定有啲傷啦，係啦。OK 啊，OK 啊。你揸住啦，你唔係叫我整親大陣嘅，走去同佢揸住屋企啊？好，唔該你。哎呀，喐唔到添。唔怕，要拍埋佢，我會出街㗎。好，唔該。
咁我今日滑完雪咧，而家就喺呢個嘅宏大街頭就準備去食嘢啦。咁啊，而家又想尋找翻我早2年嗰間2萬蚊任食嘅鋪頭，咁啊，所以要少少時間嘅。咁啊喺我身後邊呢啲呢，就係現時啊宏大嘅好靚嘅光影啊！咁香港我諗啊應該就係跟唔到噶啦，人哋呢啲呢，先至叫藝術裝置，香港嗰啲啊直情係垃撚圾㗎，屌！即係人哋呢啲真係藝術就藝術，香港呢嗰啲抄唔嚟嘅，佢夾硬整埋晒9唔搭8，或者揾啲外國嗰啲設計家都係一時三刻，但係人哋呢啲真係無時無刻都有嘅，所以有時唔係話讚人哋韓國嘢或者係崇韓啊，但係你香港啲啊真係做得好差。咁啊，而家行咗咁耐，宏大決定啊，阿哥啊食呢一間，咁我即刻入去試試先啊。其實講真，我個人好欣賞韓式呢啲凳嘅設計。咁啊，依家我哋入到嚟一間叫做日本食嘅餐廳啦。咁啊，諗緊而家叫啲咩？望一望個 menu 先。咁啊，望一望呢個 menu 入邊啦，有牛腰排骨啦、戰虎豬啦、豬油啦、烤五花肉啦、花頸肉啦、橫膈膜啦、豬炒飯啦、醒酒湯乜都有。咁啊，商量下睇下食啲咩先啦。佢呢度牛數嘅意思咧，就即係話淨係開2條牛或者2條豬，因為佢嘅份量都幾多啊。咁所以我同阿哥就決定叫咗2嚿牛腰排骨同埋1盤豬肉。咁啊睇下仲食完之後仲肚唔肚餓，再決定叫唔叫其他啲豬油啊、豬頸啊、五花啊、3盤牛或者戰虎豬。因為其實我都好想叫個戰虎豬嘅，但係真係驚2個人食唔晒。嗱，呢個就我哋今晚重點嘅烤牛排骨啊！哇，見佢都幾靚嘅。咁究竟有冇個靚仔幫我哋燒呢？我就唔知。但係我望到呢，就覺得佢幾好味。咁啊，原來係有個靚仔過嚟幫我哋燒嘅。咁因為佢就唔方便上鏡，因為始終唔係咁方便影人嘅，唔好意思啊。咁啊，望下佢點樣燒啦過程。哇！望到都係好新鮮啊，血色啊，好似啲美式 BBQ 燒完嗰個網之後嗰啲咁嘅色啊。咁呢個烤爐都係幾特別嘅，因為通常我見啲烤爐咧就係凹落去中間有網，佢呢個調翻轉咧就中間趌起咗一嚿。咁啊，可能係方便啲熟啦。咁我個人比較蠢，唔好知佢咩原因。咁但係見佢燒啲牛咧就幾靚仔嘅。阿豪哥，究竟有咩原因令到你揀呢一間嘅燒肉咧？我覺得都出邊都幾吸引，同埋個價錢幾公道嘅應該。即係你覺得呢個價錢都好合理嘅？係啊，真係咁嘅。好，咁啊，多謝你意見先。哇！見到個現場燒到啲牛吱聲啊，真係肚餓啊！即刻。好彩我哋仲叫咗盤豬，咁啊呢個牛咧就睇佢燒得咁過癮，都係我哋轉頭有得食。咁啊應該就唔驚食唔晒嘅，睇個份量咧，我阿哥啊點都食得晒㗎啦。咁我自己咧其實而家就細食咗啲嘅，咁啊所以都 OK 唔錯，2人份量。
咁啊唔好意思先啦，各位我介紹翻，其實呢間鋪頭咧叫木爐館啊，因為一入嚟嘅時候咧我就冇留意啊。咁佢咧啲嘢食同埋個爐嘅設計幾特別，咁呢個應該都係佢吸引我阿哥過嚟嘅地方。咁我話事不宜遲，即刻試試嗰個牛，因為已經燒好咗啦。咁啊介紹翻先啦，呢度有個韓國肉好興嘅醬啦，大醬啦，中間應該係芥辣嚟嘅，最右嗰個係一啲嘅柴粉咁樣。食完佢試下個原味啦，我覺得個原味咧，個牛味係超級濃。咁嗰個魚醬嗰個魚粉啦，咁佢就都有少少鹹味，但係整體嚟講咧，佢就偏淡，但係個牛味就好濃嘅。咁如果你話中意啲好濃味嘅醬咧，又未必啱。我自己就係中意啲濃味啲嘅，咁但係佢牛本身係出色嘅，即係食得出佢牛排骨咧係好好味嘅，即係唔係話求其一啲食落去唔知咩味，同埋佢牛咧本身咧就唔算好熟嘅燒得，咁所以就佢味道韓牛話咁好食，但係佢牛排骨咧就好腍好爽，同埋你食落去咧你望到好似有少少血，但係其實呢啲先至係最好味嘅熟度嚟嘅。咁啊，我阿哥啊仲幫我燉埋少少胡椒添，咁啊調個味。咁啊，試一試加工後嘅肉味係點嘅味道啦。嗱，而家輪到烤豬啦。咁頭先嗰嚿排骨咧，其實仲有啲骨嘅，就唔知點解好意外溝通完之後咧，收撚咗我哋個骨啦。唉，不過算數啦，食嘢就既然有個靚仔幫我嗱剪咗嚿豬肉，咁我食下豬先啦。咁啊，韓國啲最正嘅地方就係佢呢一支吸嘅吸煙管，咁其實你食韓燒都有啲有嘅，咁但係韓國發明出嚟呢支嘢咧，真係幾好用。即係雖然而家香港真係好多都抄佢，但係真係我自己覺得幾好用。哇！望到都超吸引。剛才這個是兩條嘛？剛才嘅只有一條。對，兩條，還有一條。OK。嗱，咁我哋而家有阿靚仔喺度幫我哋整呢一個豬五花啦、豬面甲啦、豬頸啦，同埋呢一個後頸肉啊。咁啊，全部都喺晒一齊，因為呢個係一個豬嘅拼盤嚟嘅。咁啊，見到都流晒口水啊！咁啊，相信幾好味嘅。咁你話邊橛打邊橛咧？好似我阿媽平時話齋，我識 Q 咩？你食落去覺得佢好冇味先啦，就咁簡單。但係咧，豬就唔同牛嘅，豬啊正常係要燒熟晒先食嘅。咁啱啱嗰個牛咧可以冇咁熟係合理嘅，同埋佢呢度用嘅係熟成豬咧，咁啊好想食熟成豬，因為熟成豬咧多數係腍少少嘅。嗱，咁啊啱啱有少少誤會嘅，因為其實咧佢幅圖咧係有兩條嘅牛腰排骨嘅，咁原來啱啱嗰度一條嚟講咧就已經係2人嘅份量，咁佢因為斷100克計嘅，咁如果大家有機會嚟食咧，就要記住，其實佢係1條嘅牛排骨就係2人份量，佢係斷 gram 計。咁我哋頭先都搞錯咗，呢度亦都可能要同阿靚仔講聲對唔住先，因為頭先我都搞錯咗問咗佢幾次，咁啊驚住大家有誤會。咁其實食嘢最緊要就係你肯俾錢，你又肯食得晒，咁啊 OK 咯。其實佢又真係唔算係好貴嘅，咁呢個。咁啊啱啱食咗一嚿咧就係豬五花啦。咁其實佢個豬五花咧真係一食落去就啖啖油，但係咧你話好唔好食咧？佢又真係好食嘅，即係你見佢好似好油，但係食落去佢個豬咧係脆嘅，個肉咧腍身嘅。咁啊雖然係油膩少少，但我自己覺得係好食嘅。咁但係當然啦，如果女仔怕肥，你咪食下其他部位咯。但係我覺得係一定要試五花肉嘅，因為五花肉咧係豬入邊嚟講咧最均勻、最肥，但又最好味嘅部位。咁啊，而家剪緊呢個係戰虎豬扒，佢係濟州嘅熟成牛啊，經過240小時嘅發酵，用草火烤製，散發住初烤風味代表嘅菜品啊。咁啊，究竟好唔好食咧？
轉頭話俾大家知。但係你望到呢個戰斧啊、豬扒啊，你都感覺到佢嗰個份量啊，係幾咁強勁啊！你睇下嗰條骨幾咁大條，真係唔係講笑。咁所以你話佢好唔好食，我唔敢講。但係淨係個賣相啊，都已經啊夠殺啊好多嗰啲所謂嘅咩五花腩啊、咩豬頸肉嗰啲，係咪先？真係靚仔啊！韓國啊，宏大嘅街頭啊，連個廁所設計得咁好啊，入邊仲有暖水添㗎。香港嗰啲啊，屌你！即係正所謂嗰啲廁所不知所謂，我話嘅。所以有時就唔係話崇韓唔崇韓，或者係覺得啊撐唔撐自己香港。其實就咁睇個廁所啊，人哋韓國啊都做得好過香港咁多。即係香港其實係咪應該檢討下自己？成日都話要吸引遊客，連個廁所都做得咁差，你點樣吸引遊客過嚟啊？係咪？即係大家都係講事實，唔係唱衰香港，唔係話唱好香港，而係真係人哋韓國連個廁所可以設計得咁好，就喺呢個宏大，即係等於香港旺角街頭有熱水，個設計係靚仔嘅，咁同埋真係我自己覺得就唔需要設計得好 grand 啦，即係普通一個廁所，冬天有熱水。咁啊個廁所乾淨就係咁簡單啫嘛！香港點樣做啊？你自己講。拍到。嗱，呢間咧就係我間房影出去嘅景色啦。咁其實咧呢間嘢咧由我大佬揾嘅。咁啊條友都有啲神來之筆啦。嗱，呢度即係似係共享嘅青年宿舍，個景又唔錯，採光又一流，係咪？即係其實算係咁噶啦，幾嚿水一晚係嘛？仲想點啊？咁啊，今日嚟到呢間 Stand Up Bed 咧，咁啊都成個行程都係我大佬推介嘅。咁啊網紅店，淨係出邊排隊排一散張，幾好味嘅。咁我今日唔好意思啊，啱啱我唔記得影相先，轉頭補翻相俾大家。咁啊食咗個法棍同埋個蘑菇湯，咁試試個蘑菇湯好唔好味先啊？佢蘑菇湯咧同出邊有啲唔同喎。佢啊幾重蘑菇味嘅，咁啊另外嗰個 cream 咧都多，但係佢就唔係完全好黑色嘅嗰種蘑菇味啦。咁啊試埋個法棍啦，嗰個法棍用喺面板咧都相當鬆啊，即係唔同嘅平時嗰啲真係叫掟死狗啊！所以啲網紅麵包店咧雖然係你話有啲啊貴啲，但係呢間就其實唔貴嘅。我記得我阿哥啱啱講要30,000零蚊。39,000 won 係嘛？差唔多啊，轉頭補翻價錢俾大家。咁啊，我覺得相當抵食，亦都係值得推薦嚟㗎。咁啊，呢個亦都多謝我大佬啊，佢啊今日成個行程都係佢揾嘅。啊，OK 啊。有好多唔同品種嘅麵包。咁啊，呢邊係呢個外賣區啊。
咁啱啱啊喺嗰間 Standard Best 食完嘢，依家就喺聖水洞附近行逛下啲潮牌啊！即係大家都知㗎啦，處於潮流嘅末端，咁啊梗係要去參考下韓國啲潮牌究竟有啲乜嘢好睇啦，係咪？嗱，咁我同阿哥咧偶然行過呢一個嘅唔知叫做咩獨島公園咁嘅位置啦，咁啊風景都幾靚嘅，咁啊所以特登過嚟呢度望一望。咁附近就有個市場可以俾你食嘢嘅，咁我哋純粹嚟睇景嘅啫。嗱，呢個公園就叫呢個唔知咩江柏啊，唔好意思啊，大家韓文我唔識，英文我又唔係好勁，咁啊大家見到自己翻譯啦。嗱，咁我哋成個下晝咧就喺呢一個聖水同獨島站附近行啦。咁我自己又冇喺度買衫嘅，咁啊諗住翻去宏大或者係去新村嗰個附近行下，因為我就好少買衫，我唔係一個潮人嚟嘅。咁啊，我阿哥就執咗2件，咁訪問下佢有咩感受啦。嗱，豪哥聽聞你咧就買咗2件衫，咁啊都喺呢度潮牌買啦。咁你覺得呢度有啲咩感覺咧？好多人。同埋有一間好多韓國女仔去買嘅，但係當然我哋男仔又去啦，咁但係真係好多男。平唔平咧？價錢又如何咧？我嗰間又 OK， 我覺得可以接受嘅。買咗幾錢咧？我買咗2件衫，加埋3對襪都係16000won嘅。好，咁啊多謝我大女分享感受，而家我哋就準備翻去馬場洞嗰邊啊食燒肉啦。我哋而家喺馬場洞咧，就喺綠色村往十里呢度轉。咁其實一轉咧，第2個站就係㗎啦。嗱，咁大家認住啊，馬場站咧就係紫色線5號線啊，過去認顏色得㗎啦。咁今日咧就要去食呢個燒肉。咁佢呢度都有寫馬場畜產物市場咧，其實就2號出口最近嘅。咁我哋就跟住佢嘅指示方向去呢一個2號出口啦。咁啊，大家可以望下啦。其實佢都話直行470米左右，我諗大概5至10分鐘左右咧，就會去到呢個馬場畜產市場，係專食韓牛嘅。咁佢有咩優點咧？就係佢個價錢一定係批發價，俾你喺宏大食、喺新村食、喺梨大食、喺江南食，要平得多。直接過嚟呢度食，一定包你冇錯。嗱，咁我哋喺2號出口咧，差唔多行咗10分鐘咧，就嚟到呢個馬場洞嘅畜產市場呢一度。咁呢一度係一個韓牛嘅批發位置啦。多謝。嗱，咁同大家介紹下啦，身後邊呢個咧就係馬場畜產物市場。咁咧，佢就係大概喺2號出口行10分鐘左右就到㗎啦。你見到油站，喺油站嗰度向左轉，一直行就到呢一個位置。佢嗰個嘅性價比比宏大新村梨大更加平，因為佢係批發價。入到去揀完牛，自己上去燒埋，有加工費嘅，但係一定平過喺宏大嗰啲明洞食，一定呢度係最平，相信我。冇介紹錯，我而家就帶大家入去睇睇 ，OK？ 嗱，咁俾大家睇下內部環境啦，咁建議大家都早少少嚟啦。咁但係佢度入邊有好多唔同嘅肉類嘅批發鋪頭，咁你揀完之後直接上樓燒就冇問題噶啦。嗱，咁我哋就揀咗其中一間係買牛先啦。咁其實佢哋咧韓國買牛有分唔同嘅級數嘅，1++咧就係最好嘅。咁我哋今次係買1++嘅牛肉。咁我哋買咩部位咧？豪哥有啲咩部位想買？我呢個好似雪花幾靚。呢一個請問係咩部位？
老闆咧就推介我哋要板件肉，咁佢寫得好清楚㗎啦，一加加就20000 won 就100嘅 gram， 咁隔離呢一隻咧就係160,000。係啦，就係16000蚊就100克，呢個就係紐約黑啊，嗱影一影，冇錯啦，現切嗱呢個又可以望到啦。呢個就係都係16000蚊，老闆推薦嘅。咁啊，老闆啊推薦咗我哋食呢一個嘅20000蚊呢一個啱啱推介嘅現切嘅。咁你見到一大嚿牛現切冇呃你嘅嗱。另外老闆啊推介埋呢一個16000蚊現切嘅。咁我同我阿哥兩個人咧，咁我同我阿哥兩個人咧就每人就200 gram 先。咁啊切完咧都係嗰句，食多食少自己揀啦。咁你食得多就自己切多啲，價錢全部都列晒喺度，一加加就係最靚嘅韓牛。咁我哋而家就叫老闆即場切呢兩個部位俾我哋試一試先啦。好，唔該。咁我問咗老闆啦，佢就話其實整牛扒咧就推薦呢個菲力牛扒。咁老闆亦都即場咁大嚿靚牛切俾我哋係要200至300 gram 嘅。嗱，咁我另外一檔我自己心水係最中意嚟呢檔噶啦，我年年基本上嚟呢一檔嘅。咁喺呢度揀完呢啲嘅牛肉唔同部位唔同價錢，幾多人份量都有，就過隔離呢一度去即刻幫你加工埋。咁所以呢，就睇翻你自己想食嗱，牛舌又有，牛肉又有，全部切好晒㗎啦，價錢相當經濟實惠嘅，係咪？嗱，呢度就我哋食牛嘅地方啦。嗱，咁今次呢個就係我哋買嘅2人份量。咁我自己中意食牛舌咧，我就買多少少。嗱，呢個就係2人份量，價錢係88400。咁隔離呢個就係靚仔送俾我哋嘅。佢送嘅呢一盤咧，阿靚仔啊俾咗錫紙兜我哋啊，就咁燒呢盤肥牛啦。咁呢幾塊送嘅，咁點樣燒呢一啲嘅韓牛啦，同埋牛舌咧？咁轉頭教大家點樣整啦。咁呢個首先介紹下啦，佢哋一般韓國食牛咧都有一個嘅菜，有個蒜啦，你中意叫食食，唔食就可以搽啲洋葱啊，加啲豉油。有啲嘅呢一鹽俾你就咁食又得嘅。OK， 嗱，依家咧就等個 KC Warrior 教下大家點樣燒肉。嗱，好多人咧一定影呢邊先，好多人咧就一定會覺得，喂，燒肉啫嘛，使鬼你個廚仔教我咩？嗱，我話俾你知，真係有好多人係識燒肉㗎。究竟燒肉要去到咩程度先係啱啱好熟好食咧？而家我就教大家啦。鏡頭望一望呢邊。首先咧，你就望下佢嚿肉完全生嘅。燒一陣，即刻要反一反佢。千祈唔好似聽啲戇居廚師講話咩唔可以反嗰啲低能嘢，燒肉係冇呢樣嘢存在嘅。OK， 每邊都揦一揦佢先。咁當然生熟程度咧，就各位自己去調教啦。有啲人同我講，喂，我成嚿生食都得嘅，咁你就唔好同我講啦。我食嗰啲咧，就全部都係正常熟度嚟嘅。OK， 咁每邊揦一揦佢，見到仲有少少血水嘅，咁揦多陣。跟住見到有啲粉紅色啦，就開始轉啦。重點部位邊度厚咧，就邊度掉去中間嗰個位置。
嗱，咁通常有啲人就會問啦，點樣判斷佢究竟係熟定唔熟咧？好簡單，夾起嚿肉，一 cut， 剪開中間，嗱望一望，嗱全部血色嘅，即係未熟得晒。咁點為止熟到好咧？嗱，呢啲一樣嘅啫，咁厚，嗱剪一剪，cut 得嘢，嗱咁大家可以望到，完全係血色部位嚟嘅。咁呢個熟度咧，我自己都唔 OK 嘅。差唔多啦，因為中間火係比較高溫少少嘅，咁你可以將呢一個比較未熟嘅部位就向住底燒 ，OK， 好似動紙牌咁樣啊！嗱，當你動到咁上下咧，四邊咧都差唔多熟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睇翻嗱。如果你問我熟度咧，我自己咧就超中意呢一個熟度嘅。咁呢一個熟度啊叫做外焦就內軟。點為之外焦內軟咧？嗱，本來就咁食得嘅，我再 cut 多嘢俾大家睇下就知啦。一剪落去嗱，熟嘅，但係佢又唔係話完全熟得好緊要嘅。呢個就為之最啱嘅熟度啦。好，咁而家試一嚿俾大家睇下啦。好，咁啱啱燒完咧，嗱都係嗰句，食咧可以就咁點鹽，辣椒好似韓式咁樣，攞塊菜，嗱中意蒜頭好似我咁樣咧，夾啲蒜頭，加啲韓式大醬，加少少洋葱汁，點少少鹽，連埋呢一嚿。啱啱燒好、啱啱好熟到嘅韓牛，唔好意思啊各位，想2分嘅，不過可能一流，佢又唔會太流，包完菜又爽。嗱，大家有興趣就試下咁樣燒肉啦，咁樣燒肉咧就好食好多嘅。OK，講完。嗱，大家記住啊！2號出口嚟到呢一個油站呢一度，認住呢條路，見到呢一個唔好過馬路，直接轉過嚟左邊，直行就到㗎喇。即刻到呢個馬場洞畜產市場。由於聽日咧就去滑雪，所以我就返咗去酒店樓下。哇！但係好靚啊！依家又落雪啊！飄雪世界咁啊！嗱，依家返到嚟食宵夜啦。咁每一年嘅指定動作咧，就係食士多啤梨啊。咁我仲買咗3個杯麵，因為早幾日滑雪啊太遲起身，差啲遲到啊。咁啊都唔好意思先啊 JK， 因為我晏咗少少起身帶 con 啊，唔好意思啊。咁啊呢盒士多啤梨咧食過佢噶啦，咁就
佢又唔係好甜，今年嗰啲之前嗰啲甜好多，咁但係咧就好爽、好滑、好味道。咁啊建議嚟韓國買一盒2萬won或者有啲平啲1萬won，試清楚佢，包你平過香港，冇蝕底。即係有上去玩咯，係啊，因為我就係阿南嗰個不成。今日我哋嚟呢個咧就係芝山滑雪場，咁我哋啱啱喺初級同呢個初中級嗰度暖完身咧，而家就喺中級嗰度啦。嗱，今日我話靚仔阿哥啊造型，你睇下相當精緻，成套橙色，一望到啦。嗱，我自己係咩造型咧？轉頭拍俾大家睇下。嗱，咁我今日嘅造型咧就偏大地色多啲嘅，咁我今日就玩雙板，所以我有2支棍嘅。咁轉頭全身嘅歐陸咧就轉頭拍俾大家睇。咁啊上到山頂再講。呢個就係芝山滑雪場，由左至右，初級、中級、中高級，然之後高級同埋超高級嘅賽道啊，相當之精彩啊！包你未食過嘅，我好中意食豬肉。喂，大家好，呢度就係宏大最著名嘅酒吧區，咁而家就係走一轉望望，順便飲杯嘢先，跟我嚟啊！收啊！收撚咗未啊？我都挺乖的，都沒去做任何事情，現在回酒店啦。嗱，咁同大家介紹翻啊，今次就係我阿哥介紹住一個西橋洞，係一間 share house 嚟嘅。咁一入門口咧就有一塊鏡啦，左手邊就有一個廁所，仲有一個浴缸仔啊，咁啊相當之精緻，有頭沖啦、花灑啦，同埋浴缸開水。咁啊護髮素、洗頭水啊，乜都齊㗎啦。唯一就係冇拖鞋嘅啫，因為佢共享呢個嘅 house 咧就冇拖鞋嘅。咁唔好意思，都有啲嘢比較亂少少啦。咁啊啱啱買咗啲牛啊，諗住晏啲煎啊。咁啊仲有一啲書啊擺度啊，同埋有個架仔可以俾你用。咁佢亦都有個雪櫃嘅。咁啊雪櫃有冰箱，個冰箱都非常之夠凍嘅。
咁啊，仲有個架仔俾你可以擺嘢啦，同埋有2張單人床嘅。咁啊，雖然都係又唔係話好大，但係幾嚿水嚟講都算係幾精緻㗎啦。喂，早晨啊，大家好，又係我黐線妹啦。嗱，今日咧就做一個好黐線嘅企劃。咁係咩咧？就係早餐食韓牛啊！咁你見到一身頹碌，你就知有咩料啦。咁我轉頭就唔會用呢個頹碌落去嘅。嗱，你可以望下，呢個就係我哋當晚喺嗰度買嘅韓牛，超級靚仔嘅。咁我轉頭煮呢個韓牛㗎啦。咁咧點解唔用呢個頹碌落去咧？嗱，好簡單，唔係我貪靚，唔係扮嘢，係因為咧呢度真係一個 share house，我係冇帶拖鞋嚟嘅，唔好意思。所以我轉頭要換翻一身正常少少嘅衫咧，落去煎麥牛扒。整完個早餐咧，我哋就撇㗎啦。咁事不宜遲啊，依家即刻帶你落去煮個韓牛先。喂，早晨啊，大家好，又係我啊黐線妹啊！嗱，咁啊今朝我帶你去食韓牛，咁奢侈嘅呢個韓牛企劃咧，就係多得又係我大佬贊助嘅。咁啊，佢呢一個咧就第一日你見到我去阿叔嗰度去切嘅韓牛嚟嘅。咁啊，今朝咧我哋就食呢個做早餐啦。咁我轉頭就用呢一身頹碌去落去啦。點解咧？因為本身想用呢身頹碌嘅，但係因為呢個 share house 咧，話俾大家知咧，基本上咧我係冇帶拖鞋嘅，所以轉頭就換翻身靚仔少少嘅衫落去啦。呢隻事不宜遲，即刻帶大家落去。帶大家睇下我哋身後邊呢個我哋酒店嘅廚房啦。你睇下個廚房大到幾緊要。咁啊，大家可以望下呢一度咧，有一個嘅調味架咧，佢都寫明 feel free to take or use 嘅。咁啊，煎牛扒最簡單咧，我攞幾樣嘢啫，一支橄欖油、鹽，同埋睇下有冇我哋最需要用嘅胡椒先嚇。胡椒好似係冇嘅，咁我哋於是就攞少少香草啊代替啦。係，唔好意思，補充翻先，我揾到一張泰式嘅胡椒，咁啊即刻用呢一支呢幾樣嘢試一試佢啦。喂，大家好啊，好 cut 咗佢。係。好嗱，咁啊大家講解下啦。平時整牛扒咧係要切嘅，咁但係因為嗰日阿叔叔咧，大家見到佢係幫我哋切好晒嘅。咁啊而家簡單將呢一塊大嘅咁厚嘅牛扒 cut 開一半嘅啫。咁啊，因為方便啲，我哋去處理啲牛扒嘅嘢。嗱，咁有啲筋位啊，盡量啊戒碎佢啦。嗱，就係咁樣。咁可能戒細少少。嗱，將啲筋位戒碎佢。咁啊方便我煎嘅啫，其實煎牛扒咧最緊要成塊煎。嗱，好簡單，而家咧就好簡單，用一啲鹽同烤胡椒，最簡單嘅方式就最好食，就咁醃咗佢。咁醃一陣間，如果因為我哋今日趕時間啦，最好係攤翻個半個鐘。咁但係因為我哋今日趕時間就輕輕調一調味，其實韓牛本身已經好腍滑，好好食㗎啦。嗱，咁我拍嘢咧就都有啲手尾嘅，咁煮嘢都一樣啦。煮完就最好洗一洗啲用具㗎啦。嗱，咁我而家咧就洗翻把刀，咁佢後邊呢度有埋一個嘅洗潔精嘅，咁我洗完擺翻啲刀落去刀架度啦。咁我箭亦都一樣啦，洗佢，攤得。但係咁大家啊可以感受下啲韓式嘅爐緊點用啊！嗱，一着咗佢咧，扭大扭細嘅啫，好簡單。咁啊煎牛扒咧好重要嘅，最緊要就係大火去落，跟住咧落咗牛扒咧就煎翻去中火，慢慢煎。咁如果我哋大火咧就落咗油，等佢滾咗先啦。咁有啲人會問啦，落幾多油咧？咁啊自己控制，我自己慣咗多少少油嘅。咁牛本身都有油出㗎啦，
咁你望到啲牛有油嘅話咧，咁其實你落少啲油咧都冇問題嘅。嚇！嗱咁而家見到啲油咧滾啦，咁我轉翻佢做中火。嗱咁啊煎唔同牛有唔同嘅煮法啦，我哋呢度3隻牛，咁我先煮咗呢一隻牛胸肉。熄一熄呢邊先，大家可以望到啲牛咧好靚啊！嗱，嗰啲部位啊，最肥啊呢個牛嘅部位啊，冇錯，煎起上嚟就係咁啊！嗱咁啊，你一定會問啦，究竟點樣先為之熟咧？其實煎韓牛咧好簡單嘅啫，生啲都唔拍，因為佢本身咧高多嘅呢個部位，咁所以你話幾分熟咧？嗱，咁樣啷佢，轉個部位，嗱你可以見到全部都焦黃色嘅。嗱，睇下呢啲先啦，埋啲，係。嗱，可以望到啊，呢啲全部焦黃色嘅，咁基本上咧就已經係5成熟噶啦。咁啊，豪哥，請問今日想食幾多成熟咧？5成噶啦。好，嗱，豪哥講話5成嘅，咁啊起鑊噶啦，生火先。多咗少少，都唔怕 ，OK。好，熄住邊啊？未生過。係。好，咁而家輪到煎另外一隻扒啦。咁啊，煎另外一隻扒咧，我而家落鑊啦。係咪都係5成熟咧？請問？係啊。好，嗱咁滴落去咧，啲廚師咧就成日就同我哋講啦，5成熟最好就唔好板。咁呢個都係真嘅。咁聽大廚講一定係叻過阿傻仔喎，嗰條白痴仔啊走去教你點煮餸啦。但係你問我咧，板唔板咧，我覺得係一鬼樣嘅啫。咁咧最緊要就係你收細少少個火，轉翻佢做中火。嗱5成熟咧，煎到佢咁上下咧，嗱另一另，嗱因為啲牛扒夠薄啊，嗱咁反一反佢，煎香嗰個高位，嗱咁我唔學阿 soft 飛咁樣喺度扮晒嘢戳落去啦，我直接就開咗呢碌嘢咧，就燉少少香草落去做下味嘅啫。嗱啲咁薄嘅牛扒咧，你見佢如果你話5成熟咧，呢一塊咧基本上就可以上碟㗎啦。嗱，睇下呢邊，嗱5成熟佢有少少血水嘅，咁呢隻樣咧就已經係5成熟㗎啦，咁啊上得碟㗎啦。嗱呢嚿因為厚身少少啊，咁唔同嘅厚切部位你就自己去觀察下。嗱，大概咁樣就已經熟㗎啦。咁你話喂，仲有啲血喎喎，咁梗係啦。嗱，煮牛扒有個好特別嘅特質嘅，牛咧你一攤凍佢咧，佢仲會自己內熱嘅，咁所以唔需要煎到太熟嘅。咁樣嘅情況就啱啱好啦。OK，嗱咁而家嚟到最後一隻咯，就係呢一塊，呢一隻平時你見到差唔多3分厚嘅呢一隻牛扒啊，咁都係一樣啦。等佢啱啱個爐大火開熱咗佢，
轉翻做中火就開始煎啦。今日係咪都係5成熟啊，師傅？阿豪哥。咁厚嘅可能7成喎，好7成嘅得冇問題，絕對幫你安排。嗱，咁你見到有點出咧，即係啲滾啦，就開始煎佢啦。嗱，一落落喳喳聲啊啲牛，韓牛佢就係有個好處嘅，無論你煎3成、5成、7成，我話俾你知，佢都唔會難食，除非你煎到全部 well done，咁啊真係食柴都得啦。咁我就唔建議大家食 well done 嘅。咁啊3成、5成、7成自己揀。嗱，餐廳都係一樣嘅啫，係有呢一個 medium rare、medium well 同埋 well done 嘅啫，冇嗰啲咩2.4成啊、4.8成嘅，要嗰啲請你自己煮啦。咩叫嗰啲咩4.8成啊、7.6成嗰啲低人仔咧，就唔係我噶啦。嗱，咁7分熟咧，啲大廚啊成日話要煎幾耐，又話唔知點樣嗱，啲大廚最興啊嗱，咁啊3分啊、5分、7分、10分，其實我話俾你知，唔使睇嘅，最簡單就係睇住塊牛，佢嗰個情況點樣為止佢7分熟咧，就係你煎佢大概分零鐘，反佢。嗱，你見到呢個焦糖色咧，全部都係啲牛扒嘅反應嚟嘅。咁記得都係嗰句啦，煎完牛扒咧係要有啲餘溫時間係俾佢去再等個牛扒入邊熟嘅。咁所以你通常煎完牛扒咧係等一陣先至等佢耐熱住，先至去上機。所以7成熟咧，其實咧你煎到5、6成左右咧，等佢4至5分鐘，一擺上碟5分鐘咧就食得㗎啦。即係等於我哋煎完拎上去上邊就啱好啦。好，咁又係時候落翻啲香草落去啦。嗱，你落咗落去咧，其實啲油都有啲香草味嘅。煎到咁上下咧，我個人建議就反佢嘅。不過大廚一定係教你唔知點樣煎，分半鐘又唔反，又唔知幾多分鐘又反。嗱，都係嗰句，我話業餘嘅啫。你信大廚咧，梗係啊Gordon Ramsay嗰啲係最好啦，要求又高，個人又麻撚煩，係咪？但係你問我咧，我淨係識睇呢一啲個牛扒究竟熟定唔熟嘅啫。OK， 嗱呢個程度咧有少焦香咧，等佢慢慢餘溫熟咧，就大概係7成熟㗎啦。嗱，咁而家準備上碟啦。呢個唔使識啦，閂機。嗱，講真，我煎完我食咧，你問我咧，我一定話好食嘅。為咗咧公平起見咧，我就訪問下我呢個同我好不和嘅大佬啦。嗱，豪哥，你自己評價下你嗰個5成嘅牛肉我煎成點啦？嗱，好食唔好食照直講得㗎啦。我啲觀眾係最中意聽真嘢。你話喂好撚難食喎，咁都冇問題㗎啦。你覺得點樣先？嗱，呢個牛胸肉最肥嗰個部分，你話5成熟。有冇 overcook？overcook 冇，但係我就可能我有少少多少少油，我覺得係，可能因為佢本身啲牛有油，分泌出嚟。咁啊，再邀請你試埋其他嗰2款嘅評價啦。OK， 嗱，豪哥，咁試埋其他嗰2個有咩評價啦？嗱，一個你話5成，一個你話要7成嘅。生熟度如何？啱啱好。7成嗰個咧？嗱，zoom 近啲俾大家睇下啦。牛肉
咁生熟度咧，你覺得有冇話得50%啊，定係70%咁樣咧？熟啲嚟咯，好難。但係我有冇話煎錯或者係有啲咩步驟遺漏咧？你覺得？冇，係唯一啱啱好，因為我本人就唔係好中意食呢咁油嘅部分嘅，咁我切開晒啲油嘅部分，剩翻啲瘦嘅部分喺度。OK， 多謝阿豪哥嘅評價。好，咁今日嚟到呢個 NSB 咧，其實呢個牌子咧係我自己咧私心好中意用嘅，因為佢有一個男士嘅護膚系列嘅。咁今日咧，我主要嚟都係買呢個男士嘅護膚系列嘅。咁啊，見到佢呢個一 set 有特價44,000啦，20% discount 啦。咁我應該就會買一 set 嘅呢一個男士嘅護膚套裝啦。咁啊，包括有一個而家年紀大啦，有一個逆齡嘅 anti-age 啦。咁啊，另外一個就係嘅 premium lotion 係男士專用嘅。即係你話男士專用有咩特別咧，我就唔知嘅。咁但係呢個牌子男士嘅產品咧，我係好中意用嘅。嗱，都係嗰句，佢係冇 sponsor，但係我話歡迎佢 sponsor 我其實。咁另外我就揀咗呢一個咧，頭先因為我都試過晒啦。咁啊呢個 old fashion 嘅 hand cream 咧，有時我自己都會搽下嘅。咁我知道女仔就一定會講話 hand cream 同呢個 body lotion 一定有啲唔同嘅。不過男仔咧，作為一個直男嚟講咧，我感受唔到個分別。但係頭先試過咧，佢有咁多種 lotion 同埋嗰一個有綠茶啊，唔同味道，譬如木棉花、睡蓮啊、綠金骨咁樣啦。咁我自己試過晒咁多種嚟講咧，個 texture 咧，我就最中意呢一款。嗱，佢有個 texture，咁就tester 佢就呢個叫做綠茶。雖然我都唔係好特別中意綠茶，但係知少少俾大家睇下啦。嗱，佢係咁樣嘅質感嘅，咁啊搽到隻手咧就唔會好立嘅。咁呢種質感咧，我個人嚟講咧就相當喜歡嘅。咁其實今日就主要就買咗呢幾款嘅啫。咁佢有冇其他嘢送咧，我就唔知啦。但係呢一個都有10% off 嘅，咁啊21,600蚊韓圜。咁價錢幾多錢港紙咧？轉頭我就對翻，就擺翻喺嗰度俾大家睇下啦。OK。喂，太陽啦！咁啊，啱啱買咗嗰幾樣嘢咧，咁啊，因為遊客有優惠，咁啊原本咧就91,000蚊，佢折咗之後咧就減咗19,400，所以就68,600，就係咁多樣嘢啦。咁我自己係覺得非常之抵嘅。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咧，除咗男士系列咧，都有其他面膜啊、類似嗰啲嘅產品都可以望一望嘅。嗱，呢度啊，宏大出口啊，認住啊，零售業啊，呢間啊 Edia Coffee 啊，入邊嗰個員工啊超差喺態度。認住呢個首爾站1號出口，樂天超市。咁啊，方便買手信之後咧，就返香港嘅。咁啊，依家嚟到最後一日咧，就喺樂天超市買手信啦。咁點解我成日都話同我阿哥唔合群咧？因為一入到樂天超市嘅車又唔攞，乜 Q 都唔攞，自己一個一支箭咁樣飆咗去，你睇，連個影都見唔到㗎，唔知佢去咗邊㗎。所以你話呢種人咧，永遠同佢出街咧，都好似要揾佢咁樣樣咧，真係超級乞人憎，我話俾你知。